默想受苦節，耶穌受難當天，星期五。星期五係耶穌受難最關鍵嘅一日。呢一日，耶穌被捉拿、受審、被戲弄、被鞭打、被定罪，最後被釘喺十字架上面。從人嘅眼光嚟睇，呢個似乎係一場極大嘅失敗，係義人被惡人棄絕，係光被黑暗壓制。但係從神救恩嘅計劃嚟睇，呢個卻係最榮耀、最關鍵嘅一刻，因為就喺十字架上，主耶穌親自完成咗救贖罪人嘅工作。耶穌原本係冇罪嘅，佢唔應該被受刑罰，唔應該受屈辱，更加唔應該被掛喺木頭上。但係佢卻甘心站喺罪人嘅位置上，擔當我哋應受嘅刑罰。佢被鞭傷，使我哋得醫治；佢被羞辱，令到我哋被接納；佢被定罪，令我哋得以稱義；佢被離棄，令我哋能親近父神，與神和好。十字架唔係單單一個受苦嘅記號，更係代替赦免、和好同拯救嘅記號。喺十字架上，耶穌經歷咗極深嘅痛苦。唔單止係肉身嘅痛，更係靈魂裏邊更深嘅重壓，因為佢擔當咗全人類嘅罪。佢曾經呼喊：我嘅神，我嘅神，為什麼離棄我？呢個唔係主失去信心，而係佢真實進入嗰個因為罪所帶嚟隔絕同痛楚，為嘅要叫我哋唔再永遠同神隔絕。然而，十字架嘅信息唔係停留喺痛苦裏邊。當主耶穌話成了，呢個唔係絕望嘅話，而係得勝嘅宣告。意思係父神所託付佢救恩嘅工作已經完成，罪嘅代價已經付清，救恩嘅門已經打開。人唔能夠靠自己得救，都唔能夠用行為換取赦免，但係耶穌已經喺十字架上成全咗一切，令到凡信靠佢嘅人都能因為恩典得着新嘅生命。星期五都係一個讓人極深感恩嘅日子，因為我哋所信嘅主唔係一位遠遠站住指導我哋嘅神，而係一位親自走進痛苦、擔當罪惡、為我哋流血捨命嘅救主。佢話俾我哋聽，神愛世人，佢係親自喺十字架上將呢份愛活咗出嚟。十字架讓我哋睇見罪有幾咁嚴重，亦都讓我哋睇到恩典有幾咁浩大，睇見人嘅敗壞有幾咁深，亦都睇見神嘅愛有幾咁長闊高深。喺約翰福音19章30節，耶穌就講咗呢句說話。耶穌嘗咗那醋，就說成了，便低下頭將靈魂交付神了。耶穌話成了，係因為佢喺十字架上已經完成咗父神所託付佢救贖嘅工作。佢嚟到世上嘅使命，唔只係教導人、醫治人、行神蹟，更加係要成為嗰位代罪嘅羔羊，為世人嘅罪付上代價。呢句說話代表舊約中彌賽亞同救贖嘅應許已經喺主耶穌身上應驗。成了，係罪嘅債已經由主耶穌親自償還。成了，係人與神之間嘅隔絕嘅牆因主耶穌被拆毀。成了，救恩唔係靠人嘅努力完成，而係主已經完成咗。成了，係凡相信佢嘅人可以因他得赦免、得稱義、得永生。成了唔係結束，而係救恩成就嘅開始。因為從十字架開始，凡願意悔改、信靠耶穌嘅人都可以進入神恩典之中，得着新嘅生命。星期五嘅信息將我哋帶到十字架面前。十字架係信仰嘅中心，
亦都係我哋永遠唔能夠輕看嘅一幕。如果冇十字架，就冇赦免；如果冇主流嘅血，就冇與神和好嘅路；如果冇耶穌代替我哋承擔刑罰，我哋就仍然活咗喺罪同審判底下。好多時候，我哋熟悉十字架嘅道理，卻可能失去咗起初嘅震撼同感恩。我哋只知道耶穌為我哋死，卻未必會成日諗起佢為我哋而死，佢所受嘅鞭傷、羞辱、痛苦同離棄，唔係抽象嘅救恩嘅內容，而係真實為咗拯救我哋、挽回我哋、赦免我哋所付出沉重嘅代價。當我哋真正站喺十字架底下，就唔能夠再輕看罪，都唔能夠再輕看主嘅恩典。十字架亦都呼召我哋回應，主既然咁樣愛我哋，我哋又點樣仍然能夠照舊活喺罪裏邊呢？主既然為我哋捨己，我哋又點能夠將生命嘅主權緊緊握喺自己手裏邊呢？真正明白十字架嘅人，唔單止會感動，亦都會願意悔改；唔單止會流淚，亦都會願意將自己重新獻俾主。星期五唔係停喺悲傷裏邊嘅日子，而係讓我哋喺悲傷裏邊睇到盼望，喺十字架重新得着生命。耶穌嘅死唔係終點，乃係通往復活嘅道路。十字架唔係黑暗最後嘅得勝，而係神愛同公義同時彰顯嘅地方。當我哋仰望十字架嘅時候，都再一次被提醒，我哋係被重價買贖回嚟嘅人。因此，我哋要用整個生命嚟回應主呢份救恩。我哋一齊同心禱告。親愛的主耶穌，我哋嚟到你十字架前，心中充滿住感恩，都充滿住敬畏。感謝你甘心為我哋受苦，為我哋被棄絕，為我哋被鞭打，為我哋被釘身喺十字架上面。你原本係冇罪，卻代替有罪嘅我哋承擔呢個刑罰。你原本係聖潔嘅，卻背負我哋一切嘅污穢同埋叛逆。主啊，你嘅愛實在超出我哋所能夠明白。感謝你，你喺十字架上面講咗成了呢一句說話。我哋知道救恩已經完成，罪債已經償還，恩典嘅門已經打開。唔係我哋能夠做啲乜嘢嚟換取你嘅赦免，而係你已經為我哋成就咗一切。主啊，當我哋思想呢個恩典嘅時候，求你除去咗我哋裏面嘅冷淡、盲目同理所當然，讓我哋重新被十字架嘅愛觸摸，重新被你嘅犧牲嘅愛嘅感動。主耶穌，求你赦免我哋有時會輕看罪，會輕忽你所付出嘅代價。求你令我哋唔單止係口裏邊感謝你，而係真實地喺生活中離棄罪惡，信服你，跟隨你，活出屬你嘅生命。既然我哋係你用重價買贖翻嚟嘅人，願我哋唔再為自己而活，那願意為愛我哋、為我哋捨己嘅主耶穌基督你而活。求你讓十字架唔單單為我哋頭腦裏邊嘅知識，更成為我哋生命裏邊嘅力量，成為我哋咧係每日行走嘅道路。願我哋常常紀念主耶穌基督你嘅愛，活喺你嘅恩典裏邊，直到嗰一日能夠再見你面。我哋同心嘅禱告，乃係奉靠救主耶穌基督你嘅名祈求。阿門。